大家好，又係我 Gianna 啦。我今日咧就去咗旅行，就咧見到咧有個景點，原來咧就係睇個岩洞。呢個岩洞好大㗎，睇下嗰度就係出口啦。呢度咧就長30米，闊60米，大家都覺得佢係個大嘴巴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先。呢度咧有好多樓梯，行樓梯嘅時候要格外小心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沉積岩，係廣東唯一嘅呢個岩洞啊！大家都要好好地去欣賞。哇！大家睇下，有好多燈光啊！呢啲燈光呢，其實呢係人造㗎，為咗俾大家更加去留意同埋睇得清楚啲。如果唔係，就算係白天都黑漆漆一片㗎啦。哇！好靚喎！呢度呢就有個柱啦，好似有個柱體嘅一個岩石。哇！而呢，我哋呢度呢，周圍呢都有啲岩石，係明顯俾海水去沖過㗎。原來呢，係因為呢，之前喺我哋好似好耐之前，仲喺明朝嘅時候，明朝前面，例如係宋朝啊、三國嘅時候，原來啊佢仲俾海水淹沒咗㗎。好，我哋摸低小心頭啊！係啊，要小心啲啊！哎呀，哇！我哋個導遊開始講嘢啦。哇！睇下有個窿窿啊！哇！好靚喎，成件事真係好靚，好有趣啊！我都冇諗過我哋中國有啲咁靚、咁宏偉嘅嘢啊！大家咁我繼續去欣賞呢個岩洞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